喂，以為我喺邊啊，大佬？點解咁似喺醫院嘅？咦？但係我 feel 到啲手腳仲喐到㗎噃，究竟搞乜鬼？我終於知啦，原來我係約咗洗牙。我估頭先嘅噩夢已經過去啦。好啦，我哋係時間可以離開啦。好，而家等埋老婆搞掂，咁我哋就走得啦。洗完牙啦，而家呢，我哋可以去唐人街食嘢啦。呢度去唐人街大約10分鐘車程。咁咪仲好多擺車頭咯。泊好車，畀咗錢，而家我哋就去港式茶餐廳食嘢啦。燒味啊！嚟到呢度，沙爹牛肉麵係必食㗎啦。苦瓜炒蛋炒到有啲水分，好似咁樣就啱啱好啦。另外呢個好切餐蛋治要叫啊！我哋去完唐人街食嘢之後呢，就嚟到咩沙呢個公園啦。我都係第一次同老婆嚟嘅，好嘢，可以慢慢行啦。人生之中，其中一種最舒服嘅事就係，莫過於兩個人食完飯之後四處遊行啊！我哋終於都可以除口罩啦！終於去嗰啲咧冇咩人、冇咩車嘅地方啊，終於可以自由嘅空氣啊！
攞埋條橋，我又翻嚟㗎啦，老婆。真係唔好啦，我而家翻嚟啊！穿過去先。冇線。哈哈哈。